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想分享呢，就係我哋屋企係點樣漚啲廚餘嘅，同埋我哋啲廚餘桶有限，所以我哋新整咗一個窿呢，係俾我哋放廚餘嘅，去漚廚餘。之後我哋都會講到嘅。依家我老公呢，就喺度掹緊啲雜草，突然之間佢心血來潮，想整一整個廚餘桶。嗰個窿呢，本身係用嚟種玫瑰嘅。但係之後成日都唔記得淋水，所以就死咗啦。之後我老公就突然之間諗起，佢其實可以用嚟做廚餘嘅，就唔想嘥啲位，又可以好好咁漚廚餘喎，一舉兩得啊！同埋如果廚餘桶夠大嘅話呢，就唔會咁容易引到啲烏蠅過嚟啦。呢個箱呢係用嚟裝廚餘嘅，已經滿晒啦。雖然漚廚餘嘅時間比較長，但係呢個方法係最有機，同對環境嚟講呢係最好嘅。擺完廚餘喺個箱入邊呢，最好吸翻一層厚厚嘅土，咁就唔會有咁多烏蠅啦。呢個箱呢已經漚好啦，之後會同大家分享佢嘅土質。黑貓警長又喺度監工啦。呢個就係我哋處理廚餘嘅方法。下次我會同大家分享點樣漚花肥。呢個視頻又去到呢度，如果你中意就點個讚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